Sporty Talk 吹水環節，今日嘅嘉賓係 AV 導演華東，你好啊！你好啊，渾水。今次揾你上嚟就係要講下你最新嘅呢一本著作啦，《我的 AV 康莊大道》。咁呢個作品就應該係會喺書展嗰度推出噶嘛。係喺書展就開始發售。係啦，咁呢本書咧就我諗都可以從個名睇得出啦，都係講你咧喺呢一個行業入面一啲嘅發展嘅歷史或者歷程咁樣啦。咁我諗如果以香港嚟計，你算唔算係第一個真係喺呢一個日本由叫做僆仔做到去導演嘅一個人咧？以你所知，以我所知，我冇見到有其他香港人嘅工作人員添啦，嗯，亦都冇男優啦。咁我暫時應該係我第一個喎。當然我唔知道80年代話你去到70年代咁嗰啲有冇香港人去過日本，特登做咗個日本導演。只不過佢哋嗰陣時唔出名咁解，即係佢冇喺個 DVD 後邊有寫自己個名咯，所以我就唔知啦嗰啲。因為呢一個嘅特種行業咧，對於好多朋友嚟講都應該係一個幾新奇啦，甚至乎我覺得你應該會係成為呢一個界別嘅代言人啦，即係因為我諗即係全香港都冇乜人會入到呢一個行業啦。咁我就多謝你都俾咗呢一本書嘅稿我睇啦，我係用咗好快時間咧就睇晒，即係停唔到啊，因為你嘅故事實在太精彩啦。咁就由你啱啱讀完書去日本，跟住之後再入去做一個實習生，跟住慢慢去一步一步成為一個導演嘅呢個歷程咧，都係非常之精彩咁樣啦。咁我哋由唔同嘅部分開始講起先啦。好。咁我記得一開始你嘅寫嘅嗰個位就係你係 DSE，跟住之後你就去咗日本嗰度副級去讀書。咁跟住之後係因為一包米，即係面試有米送，然後你就入咗去呢一個嘅公司嗰度去面試。真係因為一包米，定係呢一個係純粹寫作上面嘅一啲修辭技巧嚟嘅？唔係，反而我覺得創作就反而冇咁真，呢個係一個真實事件，反而係令我最 surprise 嘅啫。因為嗰陣時係去到一啲公司咧，其實你未去面試之前，佢會話啊，啲大學生嚟了解下我哋公司先啦。咁起碼佢吸引咗啲大學生嚟了解完公司之後，就多啲 interview 咁啦。嗰陣時咧，其實公司冇講話有米嘅。咁有米呢一樣嘢，純粹係網上邊上一年去嗰啲人就話啊，去原來有米送噶喎。咁我就哇，咁上一年有米送5公斤添喎，真係有相㗎嗰陣時。咁咁我去都有5公斤米啦，應該一去到就5公斤米就冇啦，得翻 DVD 啦、女優封面嘅筆記簿啦、一副你完全唔會有機會用嘅女優啤牌啦、打火機啦。咁成個好大個袋，降落傘咁大嘅真係，但係冇米。今年開始就唔係米啦。嗱，呢個都幾得意喎，因為我哋正常香港見工咧，係唔會有嘢攞得走噶嘛，即係至少見工可以有蘇粉攞得走。呢一個係本身呢個行業嘅特色啊，定係真係你以前任職嘅嗰一間公司先會有個咁樣嘅安排咧？其他 AV 界嘅公司我唔知啦，但係其他大型嘅公司都會有一啲好特別嘅 souvenir 俾大家攞走，因為佢係為咗做好自己嗰個 image 啊嘛。咁譬如我好似攞完5公斤米，跟住啲人咪翻上網寫咯，哇！原來呢間公司有5公斤米啊，好豪啊！咁成個形象只不過係花好少錢就可以建立一個好好嘅形象嘅話，好多大公司都會做。即係佢係借呢一個面試嘅呢件事，就變成幫自己宣傳嘅一個手段啦，我可以咁樣理解啦。都係。咁但係去到真係要見工嘅時候咧，我記得即係有一條橋咧，就係對衣着係有個要求啊嘛。啊，原來你着某啲嘅衣着咧，佢會將你排除在外嘅，反而係你着另一方面嘅衣着咧，佢哋先至會考慮咧，即係叫做取錄你。咁你覺得嗰個原因係啲乜嘢嘢咧？其實我覺得係陰濕嘅日本公司，因為佢就寫衣着自由嘅。如果係其他大公司寫衣着自由嘅話咧，其實你係一定要着西裝啦，係即係 formal 啲咁樣去見佢老公啦。但係咁啱我去嗰間公司就係佢係調翻轉嘅，就係我都寫明衣着自由，而你仲着西裝過嚟嘅話咧，咁即係你唔明白啦。咁即係
咁我就要 foul 你啦。你個人咁死板，咁啊調翻轉嘅。但係調翻轉你個其他大嘅真係唔係 AV 嘅公司，如果你真係信咗個衣着自由踢拖去啊，着得好 casual 去嘅話，佢會調翻轉嗰句就同你講：衣着自由唔代表你唔尊重，可以唔尊重我公司喎。咁你走啦咁。所以其實都係少少係搏嘅啫喎，即係二揀一。係咁結果你就揀啱咗，就係真係自由嘅衣着，你就進入咗第一階段嘅即係面試。其實咧我可以再講少少就係、我係有帶到件西裝褸去嘅，就以防萬一。不過我見到有人係真係着便服嚟嘅時候，我連西裝褸都唔拎翻出嚟啦。咁我就扮係 casual 啲咁嘅啫，方便如果全部人都係西裝嘅時候，我就拎翻件西裝褸出嚟啦，兩手準備嘅嗰陣時就。然後我再憶述翻你書入面提到啦，即係我費事講太多咧，即係亦都要俾翻讀者有個空間去即係自己去睇、自己去買噶嘛。咁但係我又感覺上咧，成本書咧，你都係有一個 hidden message 咧，就係呢一個行業流失率好高。即係譬如同你同期如果冇記錯計埋，你有4個人一齊叫做被取錄咗啦。咁但係似乎你係唯一一個堅持去到做到7萬個工作小時嘅幸存者喎。都唔係嘅，篇幅所限啦，真實情況下其實係有，我係分咗唔同嘅組嘅，即係4個人一組嘅啫。不過真實嘅情況嗰陣時係大概有我自己公司嗰陣時咧，就係14個人左右嘅。咁14個人裏邊咧，其實真係有啲係1年內就已經係唔做嘅，可能已經有一半，因為始終都係工時長。工時長咗之後，你就會覺得，咦，望住張糧單好似唔係好對等喎。我做足一日做足18個鐘，睇落好似同隔離製作公司一樣咁啦。咁但係你一做落嘅時候，你又今日又做18個鐘，聽日又做18個鐘，後日又做18個鐘，其實你真係冇晒自己嘅私人時間嘅情況下，大家就會覺得諗落影像呢一樣嘢，其實對自己嚟講都係有啲吃力不討好啊。咁大家就自然會走噶啦。呢行係咪算係行頭好窄嘅咧？即係入咗去就未必可以出翻去做其他嘅工種，定係喺呢一個少林寺入面都會磨練到一啲生存嘅技巧，就算轉跑道嘅時候咧，都會用得翻嘅咧？我覺得你就要喺邊個階段走為止啦。譬如你係去到20幾尾先走嘅話，我覺得你就可能好難去接觸到其他行頭。譬如20歲、25歲左右啦，20到25歲走嘅話，其實你仲可以用到一啲喺 AV 現場用到嘅 skill，可能去到電視啊或者廣告嘅現場，你都可以用到嘅情況下都 OK。但係當你已經確立咗自己一套，你真係要去拍廣告或者去拍電視嘅時候，咁嗰個行頭本身有自己嘅做法，咁你就好難去適應啦。你有好多唔同嘅人就係喺 AV 佢做咗監製，就係做完監製之後咧，佢可能因為要結婚生仔，咁佢為咗體面少少，佢諗住可以出去做電影嘅工作。哇，話晒都監製喎，AV 大監製喎。咁佢出到去3個月左右，我哋就見佢翻入嚟 AV 界，即係唔係自己公司啦。咁就已經係聽到佢要去接其他 AV 公司嘅監製做，因為原來真係 AV 同電影嘅監製係風馬牛不相及，咁佢嚟形容到，完全唔可以用同一套，甚至係佢入到去，你唔係監製嚟嘅咩？你咁渣㗎，乜都唔識嘅，咁佢俾人侮辱，係因為佢嗰陣時真係攞緊監製嗰份糧，但係佢又唔會繼續我入去都係做翻個監製仔啊。佢又唔係佢已經監製仔，佢又做一個正式嘅監製嘅情況下，佢就已經係接唔到軌啦。咁你覺得AV 嘅監製同出面嘅監製有啲乜嘢嘅最大唔同嘅地方咧？我好難去話你聽，因為其實我淨係做過 AV。咁但係當然啦，會聽到好多唔同嘅人講就係電影嘅嘢，或者去到廣告嘅嘢啦。最大嘅唔同就係因為 AV 其實我哋係一日嘅拍攝時間啫，淨係得。咁個一日裏邊，你可能8點拍到凌晨12點，你就要完㗎啦。所有嘢，無論你有冇要求，即係你好有要求都好，或者好冇要求都好，咁夜晚12點你點樣都要 cut。咁嘅情況下，如果你係做廣告或者做電視嘅話，咁佢哋咪好唔接受就係你係一個對時間好有要求嘅人，
但係你好似對作品好冇要求咁喎，或者係佢哋唔容許就係你有好多 budget 上嘅限，因為 AV 反而係細 budget 啦，但係去到廣告可能會大 budget 啦，每樣嘢都有一個唔同嘅人去負責嘅時候，咁反而就沖淡咗監製嘅工作啦，就反而令到監製可能係真係喺現場度。其實佢都唔知做咩，即係要有 trouble 嘅時候佢先去處理。但係其實 AV 嘅監製就唔係話淨係去到現場係冇麻煩底下佢就係齋坐，都冇呢啲嘅。因為我哋嘅監製咧就要睇埋海報嘅拍攝啊，去處理一啲即係好話唔好聽就係有啲監製係直情會出去幫我哋買埋咖啡翻嚟嗰啲，因為人手少啊嘛。咁全程我哋都拍攝緊嘅時候，有邊個係最得閒嘅就係個監製。個監製就會變咗係我哋嘅跑腿，都會有啲咁嘅情況。咁你頭先講到啦，你入職嘅時候就你嗰個 batch 就有14個人啦，咁你就當初因為一包米就選擇去見工啦。其他嗰13位嘅同僚咧，佢哋係因為啲乜嘢嘅原因先至去進入呢一間公司，或者進入呢個行業嘅咧？以你嘅觀察。誒，其餘嘅人其實全部都係對 AV 好有憧憬咯，我覺得，因為佢哋會真係比我更加如數家珍啦。咁同埋佢哋每個人都有唔同嘅好特別嘅 AV 嘅觀感，我覺得。咁佢哋係真係想做呢一行而入呢一行嘅人比較多，甚至係有幾個係唔係想做製作嘅添，即係佢係覺得我係嚟幫公司銷售更好嘅 product 去到更遠嘅地方，好有使命感啊！即係覺得要做無國界醫生咁樣嘅，講到自己係好誇張噶，即係我唔能夠明白就係 DVD 啫喎，佢係要講到啊，我要將公司嘅作品咁好喎，淨係喺日本銷售好可惜啊！我要帶到去海外銷售，俾更加多人知道我自己嘅公司係咩咁。哇！好宏大嘅志願咯，而佢 even 係可能係入到嚟1年都未有喎。但係咧，你書入面都有提到啦，流失率都好高啦。咁當初嘅嗰個 passion 係點解會慢慢消磨到可能就要離開咧？我就咁睇你書入面嘅章節咧，好多時候都係因為同某啲嘅導演夾唔到，某啲導演比較 harsh 啦，或者工作時數比較長，所以先至令到佢哋嗰個 passion 都消晒啦，然後就離開。真實嘅情況底下嘅話，可能係有一部分係真係好難夾噶啦。你知，無論係咪 AV 或者你喺電視台又好啊，電影都好，你遇着個近嘅導演，唔係有幾多個人會頂得順啊。咁嗰啲走都一部分啦。另外有啲就係誒結婚係最大嘅原因，我覺得有親身經歷過，即係唔係話自己同期啦。去到後邊嗰一代啊，或者再後啲嗰啲人都會係因為結婚呢一個理由而去離開呢一個行。佢就好簡單，我要結婚啦，但係咧我要見家長之前咧，我要換一份職業，就方便我見家長嘅時候話俾人聽我係做緊啲咩。咁嘅情況下就係你會覺得就係其實社會唔接納 AV 咯，就好簡單，因為佢哋覺得 AV 界就係一個好低裝嘅行業啦。大家有啲有色嘅眼鏡，甚至可能係會覺得係同一啲黑道有關啦。呢個人去到今時今日，大家都會覺得AV 界就係逼良為娼啦，講得唔好嗰啲就係咁嘅情況下，其實佢哋有一個負面嘅情況底下，咁佢為咗結婚做到呢一樣嘢，而俾人嗱，如果人哋父母拒絕佢係因為佢唔夠靚仔，唔夠有錢，咁呢啲不在話下。但係佢唔想令到人哋拒絕佢係因為佢嘅職業，而職業係可以改變嘅情況下，咁佢寧願改變佢嘅職業啦。咁我哋都講下，譬如應徵嘅部分啦，即係呢個都係你本書比較早期入面，你都係被安排咗要負責嘅其中一個工序啦。咁當時候都有啲蝦碌嘅片段啦，就係有一啲男優嚟應徵，嗯，咁然後我印象中係用橡筋係嘛？即係如果完成咗一次就係啦，一個橡筋，咁完成咗第二次就第二個橡筋，係啦，咁然後嗰個 audition 嘅方式咧就係喺一個特定嘅時間，睇下嗰個男士可以出到幾多次，即係呢個就係嗰個考核嘅內容係嘛？係。
咁依家就冇嘅，想講明先，依家係唔可以容許我哋做呢一樣，因為法例出咗台之後咧，就任何涉及性嘅行為，包括有冇對手都好，都未簽約嘅情況下咧，都唔能夠做啦。咁依家就冇呢啲嘅。咁呢一種嘅情況咧，就係講緊我哋未有一個所謂嘅 AV 新法之前嘅面試方式，咁就有同一個時段，可能最多去到20個男優。咁20個男優嚟到之後咧，就有一個大嘅 area，咁個大嘅 area 佢哋會有一個長嘅黑色嘅布佔咗喺中間先嘅，咁就安排佢哋喺隔住梅花間竹咁樣企啦，喺個長布附近，咁就20分鐘內，冇特登同佢哋講要出幾多次先合格，就睇佢哋嘅表現，就話20分鐘裏邊大家睇下可以出到幾多次。咁點解要用橡筋？就係因為咁多人你又唔知，因為如果我試過有一次係真係冇用到橡筋嘅，咁結果係完咗之後個個都話啊，有邊個係3次㗎？咦，有成10幾個人舉手嘅，冇理由㗎，望下下邊地下啲積，冇理由有咁多㗎喎。啲積同佢哋舉手嘅次數好似唔啱啦，咁即係有啲人係會開始作大啊。佢為咗知，因為次數越多就代表佢容易合格啊嘛。咁嘅情況下就要派橡筋啦。咁就係每個人你特登行過去嘅時候就望下，你有幾多條橡筋，你有幾多條橡筋咁樣去睇翻佢哋誠唔誠實咁樣。咁你嘅嗰個考核嘅 KPI 係除咗以次數之外，仲有冇其他嘅考慮咧？即係 size 嘅大細，又或者嗰個應徵者嘅外貌身材，又或者可能佢進入咗賢者時間嘅嗰個長短程度，呢啲會唔會即係除咗次數之外，有冇其他考核嘅基準嘅？若果你話淨係用樣去恒定嘅話，其實係冇樣嘅睇嘅呢啲就，因為喺任何一個即係譬如我哋今次呢個面試，你唔知道我哋嚟緊係拍啲乜嘢噶嘛？即係如果我可能第時要拍一啲高中生企劃啊，即係扮高中生嘅 drama 啊，定係嚟緊要一個大肚腩嘅叔叔啊，定係要一個青靚白淨嘅20-30歲嘅男生咧？咁其實你唔知嘅，你喺面試嗰一刻你未知嘅，因為我面試完之後，我會派俾唔同嘅導演，就話俾佢聽有一個咁樣嘅人，所以永遠都冇一個話用以貌取人，即係冇一個用樣貌去衡定或者身形去衡定嘅。咁當然你話 size 嘅情況下，其實佢哋已經有喺自己嗰個面試嗰個form 嗰度寫自己有幾多 size 啦。咁當然你會覺得有少少落差嘅唔 OK 嘅，但係有啲係好誇張，譬如可能佢會話佢自己有20cm 嚟到，咁你都會想望一望嘅。咁啊，佢嗰個有20cm嘅，真係要特別留意下啦。會唔會係作大咧？或者係真係？如果佢有20cm 嘅話，其實佢就算佢得一次嘅話，佢都會有機會，因為你拍出嚟你要個效果嘅時候，你始終都要一個比較長啲 size 嘅時候，就會用嗰個人咯。咁但係唔關佢整體外貌啊、身高啊、容貌事咁。即係總之好似007咁樣，需要你嘅時候咧，就會突然之間喺個 law 嗰度揾翻你嗰張係入表格，就可以揾翻你啦。Even 就算佢就算得一次都好啦，但係佢個一次可以好似係你去救火嘅時候開個消防喉第一下開，哇咁噴晒出嚟嘅話，其實佢都可以合格。即係唔係話去到個次數就代表啲乜嘢，反而係佢就算去到得一次，或者佢甚至係冇射到都好啦，只要佢有一啲更加越眼嘅表現，我就可以取錄到佢啦。咁書入邊有提到有一個嘅，佢表現唔好啦，佢出唔到啦，結果咁佢就要求我哋俾一次機會佢啦。咁佢就即刻表現佢嘅男潮吹出嚟。咁佢就合格咯，即係佢係冇出到嘅，但係有特別技能係啦，佢出咗第二啲嘢嘅，加成咗。係啦，咁有嗰個男潮吹嘅時候，咁佢咪成為咗唯一一個合格者咯，咁咪一定 call 翻佢過嚟拍攝咯。好似呢一種有特別技能嘅應徵者咧，係真係萬中無一嘅，即係男潮吹嘅呢一個能力係罕見嘅。罕見，同埋係會加人工嘅都會，有啲人會特登走去練嘅，好似我書入邊嗰個佢係有呢啲特別嘅技巧去
助佢籃潮吹啦。可以點樣練啊？即係海格爾運動咁樣，即係當係 gym 咁樣去操啊，定係點樣練？佢唔係做運動啦，佢係靠摩擦啫。即係可以劇透少少嘅話，就係佢係拎個紗布口罩去磨佢嗰個龜頭噶嘛。係啦，咁佢磨下磨下磨下嘅時候，就可以有個刺激快感，就出到嗰個籃潮吹。我覺得每個人唔同嘅，有啲男士就有啲男優就話翻俾我聽，就係佢要後邊有人幫佢嘅。嗯，即係有唔咁但係同嘅，但係即係我唔會想參與幫助嗰個環節咯。咁。但係譬如考核啦，其實就係每一個人佢左青龍，右手機，係啦，就個手機入面有啲嘅刺激性畫面，係就令到佢可以達到你考核要完成嘅內容，通常都係咁樣嘅。係咁譬如嗰張 form 啊，嗰張 form 即係會問佢 size 啦，嗯有冇問埋形狀咧？即係我感覺上上彎或者下彎可能都有一啲特別啲嘅功能噶嘛。咁呢啲會唔會都係你嘅考核範圍入面會包括嘅？會即直睇佢 size 噶啦，即係會睇佢到底係點樣噶咁我就會靜靜雞 mark 低噶，因為如果你叫人寫嘅話咧，佢哋可能好誠實，亦都有機會唔係太誠實噶嘛。我記得嗰陣時係真係我第一次做嘅時候，可能會遇到一啲比較個個都好似30-40cm 咁，我覺得好似去咗非洲見男優咁，冇可能噶喎，點會咁嘅咧？係咪我填錯咗啲單位啊咁？但係嚟到就個個都冇噶啦，都 even 就係好簡單，個 form 一定會有寫，你最多一日可以去到幾多有幾個個都話七多次嘅，次㗎個個都啦。話7次啊、13次，最高峰嗰個係13次啊。咁一嚟到就見真章啦。咁佢有好多藉口嘅，佢會話你揶揄佢嗰陣啦，你話你唔係話你一日可以有7次嘅咩？跟住佢話係，但係我間佢咧比較耐少少啊。即係一日有24個鐘啦，得啦得啦，你返屋企啦。係啊，咁冇啊，咪由佢噏咯。今日狀態唔好啊，今日未食早餐啊，今日天氣比較熱啊，咁樣嚟到之後就冇晒力啊，咁好多唔同嘅藉口㗎，咁都冇㗎啦，一次就一次。咁你咪一係等下一次嚟面試咯。你其實都係嘅，你今次唔得。咁咪下次得嘅時候，咁大家就係會記住你得嗰次，唔會記住你哇嗰個人，因為我哋會覺得人係會有進步嘅，即係 even 佢今日呢次唔得，我當佢10月嗰次嚟面試，佢好勁嘅話，咁我哋只會記住佢最新嘅表現，唔會話唔係喎，佢上次唔得嘅喎，會唔會係食咗藥先過嚟？我哋唔會有呢種咁樣嘅假設性嘅想法擺落去咯。咁而家嘅面試方式係點咧？即係你頭先講嘅係立法之前啦，就有塊黑布，就大家運動啦。咁而家嗰個面試就真係純粹 honest base，嗰個人填幾多你就只能夠直接信佢，要拍先至知道佢見真章咁樣。都唔係嘅，我哋唔能夠有個性行為啫，即係唔能夠有個出征嘅行為，但係我哋都可以叫佢過嚟啦。咁我哋可以睇佢嘅裸體啦。咁睇嘅時候咪知，當然你會覺得就係佢寫佢勃起嘅時候30，但係佢未勃起得2cm嘅話，你點樣都會覺得，哇！咁你真係攞諾貝爾醫學獎噶咯喎，咁你冇可能噶嘛，咁你咪會知咯。呢啲就雖然佢寫已勃起30啫，但係未勃起得2cm，咁你咪會知，你頂多都係6啫，俾盡你都8啦。如果你咁樣都有30嘅話，我真係去報新聞好過啦，攞埋嗰啲獎金，我哋一齊去攞諾貝爾獎好過坐喺度啦，到時就咁譬如男嘅我哋講咗啦，女嘅嗰個嘅應徵咧，係咪因為男女之別，其實你都冇直接去參與，定係要交翻俾女同事去負責嘅咧？男導演同女導演都冇關係嘅，冇一個咁樣嘅關係。誒、最基本上就係你面試嘅時候，其實女優嘅話，你會有個經理人喺度啦，因為佢哋已經係簽咗經理人公司，由經理人公司帶過嚟片商嗰度面試比較多嘅，唔會去到話由片商直接去有一個募集啊，跟住然之後有啲女仔行過嚟啊，話我要做女優，冇呢啲噶啦，就已經係每一日都會有唔同嘅經理人公司啦，咁佢哋簽咗一啲新嘅女優，咁佢哋就會問
哇，可唔可以喺呢個片商度出道咧？咁嗰種面試方式，咁當然全程因為有經理人帶佢過嚟啦，經理人都會喺度嘅，咁就經理人喺度嘅情況下，所以就會避免冇咗話啊，你只可以有女性或者你只可以有男性喺度，因為經理人已經係一個中立第三者喺度嘅情況下，咁你就冇得話佢話有一個私密嘅空間會唔會做咗一啲唔啱規矩嘅嘢啊嘅情況出現啦。係咪一定要有經理人嘅咧？即係譬如當素人，去應徵呢一個係接唔接受嘅咧？定係法例上面都係一定要有經理人，如果唔係就可能當你哋係即係逼良為娼，又或者係一啲好誘導性佢去即係拍呢啲嘅題材，然後就觸犯咗法例。其實經理人係咪一個必要嘅存在咧？經理人係一個必要嘅存在，因為唔喺我入行呢個年代啦，喺2000年頭嘅時候發生咗一啲由片商造成嘅不幸事件，而係呢個不幸事件亦都係喺日本一個幾大嘅新聞嚟嘅。咁因為冇人規管片商，佢哋可以做咩？咁結果就係啲女仔咧就由片商自己揾翻嚟，咁佢就作威作福。咁然之後做咗一啲唔係好啱規矩，甚至係做得出一啲就係傷害咗人哋身體嘅事情嘅情況下咧，就變咗依家要喺一個合規，即係攞正牌嘅 AV 片商啦，唔計你哋自己私人拍嗰啲嘅話，就一定要係由簽咗經理人公司女優先可以演出啦。咁考核女優嘅嗰個條件有冇話係點樣咧？即係都係好簡單嘅身材，跟住有演技係咪考慮嚟㗎？又或者男嘅就頭先話有男潮啦，咁女係咪如果有特別嘅技能又會有加分嘅咧？因為經理人公司喺度啦，我哋其實係乜都冇得做㗎。咁我哋只會係有一個好詳細嘅面試，咁而嗰個面試就會係你會問一啲好深入嘅嘢咯，但係唔會叫佢示範任何嘅嘢㗎啦。咁當然我哋亦都會影一啲就係譬如係全身嘅照片啊，如果全身照片可能冇着衫啊，咁經理人公司喺度嘅，咁嘅情況下做呢一樣嘢，咁咪去知即係譬如可能大家都想填 F 嘅，咁但係你其實就佔咗3個缽仔糕，就 B 都變 F 嘅情況下，就有啲鬧交喎。咁呢啲嘅情況，咁同埋你都要睇下到底佢嘅最緊要係誠實咯，即係要睇下佢純粹有冇啲唔好嘅嘢，佢特登唔話你知，跟住然之後其實係唔啱嘅喎，咁樣嘅啫，又冇話叫佢示範一啲技能，但係佢嗰啲技能你可以話俾我哋知。咁我哋啲導演睇完呢個面試片段之後，相信嘅話，咁佢咪擺落去出道作嗰度咯，或者簽佢做專屬嘅時候，咁咪擺翻落劇情嗰度，就去演繹咗佢。咁一入去你係經歷咗幾耐先至由實習生變成可以真係自己話事去執導嘅？呢個過程大概經歷咗幾耐啊？你話由我完全話到事嘅作品嘅話，可能去到4年半咯。但係如果唔係話到事，都叫做導演嘅話，可能係3年左右就已經可以做到嘅啦。咁點解話3年到4年半有段差距？就係因為始終公司咧，佢哋會同唔同嘅經理人公司啊，或者有啲監製啊，因為佢哋有啲監製咧，佢自己寫完個 proposal，佢會搵人拍嘅。咁監製冇可能自己拍翻嘅，因為佢拍唔到，咁佢就會揾一啲 in-house 嘅導演，即係我哋喺同一個公司嘅導演就問，不如你幫我拍咗佢啦。咁嘅情況下，咁我哋就要去幫佢拍啦。咁到我真係自己可以話到事嘅就係，我要自己寫一份 proposal 啦。咁然之後，我就算 even 我3年嘅時候，第3年寫咗 proposal 都好啦，我過到，佢哋都會話。公司已經幫你揀咗女優啦，放心啦，一定係益你嘅咁。咁嗰種就係因為一啲同經理人合約上嘅問題，咁佢哋一定要用某個女優，咁嚟落去啦。咁但係佢哋冇考慮過個女優合唔合呢個題材㗎啦。咁你咪煮到埋嚟都要食嗰種嘅情況。其實我有時候即係唔係扮純情啦，即係我真係唔算太熟 AV 呢一個嘅行業啦。女優同埋嗰個題材真係可以係有好大嘅衝突性嘅，即係唔可以話有一個女優，佢同一時間又可以拍魔鏡，又拍泳池，跟住又可能係嗰啲
咩外父人妻，跟住老師學生，即係佢可以係嗰個角色同個劇本真係可以有一個大衝突到係你覺得唔適合嘅一個咁樣嘅狀態。係嘅，我覺得係可以咁樣講。點解咁講咧？因為譬如你本身嗰個題材係講到係，我當係女朋友個媽媽引誘你咁啦，咁但係公司又俾個女優嚟，你用呢個啦，呢個20歲出頭嘅啫喎。咁我揾個變後母啦，即刻係啊，又我揾個臨時演員嚟，個臨時演員可能唔係20歲出頭噶嘛，可能係30幾、20歲尾噶啦都，同埋個男優又冇可能又係20歲出頭噶嘛。你知因為呢個世界揾一個後生嘅男優，仲難揾過一個手球啊。咁嘅情況下，咦唔對路喎，依家就變咗係，咦個設定完全唔啱喎，個男優就30幾，個女優就20幾，但係佢女朋友又好似細過佢阿媽咁多嘅，咁你成個世界觀好似完全唔啱呢個通嘅喎嘅情況下，咁你咪，但係公司就話你啲企劃咧，你過咗你唔好改喎，記住，因為大家係覺得係咁樣係最好嘅時候，咁你改咗，你就要再寫過嘅咯喎，咁就唔得噶啦咁。咁但係大家又冇理過我個企劃嘅感受喎，即係有呢種情況發生嘅都。然後我睇呢本書嘅時候咧，有一啲幾令我覺得動容嘅位置，就係你會形容呢個行業咧都係好講義氣嘅，有情義相挺嘅呢一樣嘢。譬如你第一次執導嘅時候，咁唔夠人用啦，原來你同期嘅同學仔係會願意去義務幫你，跟住亦都可能有一啲有交情嘅女優原來去到某個位嘅時候，佢又會情義相挺去協助你某一啲嘅演出嘅部分。即係其實呢一個咁樣嘅生態，你係點樣去有啲咩感想咧？即係好似一個工業就大家應該係各司其職噶嘛，咁但係原來一個行業都可以有一啲人情味喎。呢一樣嘢係我細味你本書嘅時候，我覺得幾動容嘅一啲位置咯。咁我相信就係你做嘅嘢一定會有人睇到咁咯，即係我覺得未必係呢個行業先係咁，或者可能去到唔同嘅行業都係咁。你當你對人好嘅時候，人哋始終有一日都會對翻你好咁樣。譬如我頭先你講嘅就係我唔夠人用嘅時候，我嘅同期佢會嚟幫我，但係佢嚟幫我可能係因為佢喺工作上邊佢冇一啲大嘅工作啫，冇理由佢真係另外開緊廠，特登飛嚟我呢個廠幫我嘅，咁呢種就絕對冇可能發生。只不過同埋女優幫手嘅情況下，就係因為佢哋反而佢哋會明白，有部分嘅女優就明白就係佢有公開，係因為個導演揀佢，佢先有公開，咁佢都會盡量去幫翻一啲細嘅導演，佢係咪當投資啫？大家都係當投資。咁好似另外一種就係我都有寫到喺書嘅，就係譬如好得意嘅就係啲有部分嘅女優唔會記得你叫咩名嘅，但係所有專業嘅男優咧，佢哋都會記得你叫咩名嘅，因為佢哋知道 call 佢開工嘅唔會係監製，唔會係製作部阿頭，唔會係一啲好高位嘅人，反而係一啲真係喺現場嘅人 call 佢開工，所以佢哋會記得我哋嘅名。就佢哋對我好嘅時候，我哋就會對翻佢好。咁喺各行各業，我覺得都會有呢個情況發生嘅。喺呢本書入面咧，其中一個就好重要嘅企劃啦，描述得好多啦，就係一個感謝祭、感謝祭企劃啦。咁嗰陣時就形容到係燙手山芋嚟喎，好似公司所有人都唔想掂呢個企劃，但係你就被臨危受命啦，你就要負責一個幾重要嘅部分啦。即係點解大家都唔想掂咧？然後好似當咗個豬頭骨去處理咧？好簡單嘅就係我當我哋淨係普通拍一條片嘅話，我哋一個月可能要拍4條片啦。呢個係一個公司上邊嘅一個業績目標啦，大家都要拍噶啦。咁如果係4條片，冇人會中意拍大製作嘅，因為大製作唔代表有好大嘅收益喎。咁但係我花好多時間處理一個大製作嘅話咧，公司就真係好現實啦，就係大製作還大製作，一條片還一條片，我哋當一條片計嘅。咁即係你要花3條片嘅精神，花好多嘅金錢去投資大製作都唔緊要，但係公司睇嘅就係
都係一條片，麻煩你今個月都繼續拍埋嗰3條片啦。咁你咪好似要加班去處理更加多嘅事務咯。咁大家就會覺得都係唔好啦。邊有人會去願意花更加多嘅精神？若果呢個大製作係好啦，開會講就係呢個大製作一定可以賣到1億，我諗全部人都會舉手噶。反而，但係因為呢個大製作不嬲嘅情況下，其實同一般嘅作品相比下，當然係有高啲嘅收益啦。但係唔係話高到係有3套嘅收益啊嘛嘅時候，咁大家咪會覺得唔對等咯。咁大家咪會唔願意去做呢一樣嘢。咁我記得你嗰個感謝祭嘅 project 入面啦，一開始係有一堆嘅素人啦，然後再有一堆專業嘅就 stand by，就係 in case 嗰啲素人咧就已經俾你哋用晒所有嘅子彈嘅時候咧，都仲可以有一班人去頂上咁樣啦。咁我記得咧嗰陣時你要有啲激勵性去 motivate 嗰啲素人咧，嗰個講法係幾有趣嘅，即係咩7次7次，大家加油，大家加油！即係要真係咁樣去激勵佢哋，等佢哋有嗰個雄性荷爾蒙去完成嗰個使命，係咪要做啲咁樣嘅嘢？唔係話純粹係激勵佢哋嘅荷爾蒙令到佢哋有嘅，因為我哋都 keep 住 roll 機嘅。咁你 roll 機睇到嘅情況就係大家就烏眉瞌睡，哇！今日開咁早，仲早過自己翻工喎，不得了啦咁啊！咁嘅情況下，成條片你咪好似由 opening 開始就大家就係冇咩精神啊，去做一樣大家好唔願意嘅嘢嘅情況下，咁你咪拍唔到好睇嘅效果咯。咁你就要用一個副導演嘅角色混入去嗰條素人男優嘅隊裏邊，喺度好開心咁大叫，咁等拍出嚟嘅效果咪大家好似好雄心壯志咁樣。咁同埋你一講嘅話，通常佢哋都會和應嘅，佢哋都好好嘅，咁又可以激勵下大家嘅精神嘅。咁如果譬如真係有一啲嘅男優，佢嗰一下真係輕咗機啦，完全 function 唔到啦，咁你一般性嘅處理係會點樣咧？你係繼續 motivate 佢啊，跟住你等佢進入嗰個咩賢者時間，等佢過咗個賢者時間再開動啊，定係你會有其他嘅方法去處理一啲 function 唔到嘅男優咧？咁你又要睇到底係講緊感謝祭好多人啦，定係拍緊 drama，今日係1打1啦。咁如果拍 drama 1打1嘅話咧，都係得佢嘅啫。咁通常我哋就建議就乜都唔好做，因為佢都 function 唔到嘅時候，你做咧，你反而會覺得增加佢內疚感啊。佢越內疚，咁佢就越 function 唔到嗰樣嘢，咁佢就越嚟越 down啊個心情。你反而會同佢話唔緊要啦，咁大家都攰，咪休息下先咯，大家食支煙先咯，飲杯咖啡先咯。你慢慢啦，我哋休息下啫。你幫我爭取到休息時間仲好添。咁你再等佢翻嚟，有個情緒價值俾翻佢嘅時候，咁佢先可以由佢嘅情緒價值去延翻佢嘅下邊嗰啲慾望嘅價值。咁如果係好多人嘅感謝祭咧，唔好意思，即係俗啲講就係換人啦要。都仲有好多人嘅，咁咪你行埋一邊先，咁我哋再繼續拍。咁因為你一定要繼續拍，有咁多人嘅話，可能拍咗10個之後，咁佢就自然有好多時間可以翻嚟入翻狀態。咁我哋就唔去處理一個人嘅啦，因為我哋仲有10幾個人喺度，咁咪拍住10幾個人先咯，冇辦法。咁同埋啱嘅，其實越係素人就越難喺一啲好大陣仗嘅情況下做到嗰啲嘢。啱，但係冇嘅，你咪等佢望住環境咯。因為你越望嘅話，佢哋會越容易融入翻去嘅。佢會覺得啊，係喎，佢都得，冇理由我唔得㗎喎。咁慢慢佢反而佢會望住一啲真實嘅愛情動作戲，佢慢慢嚟翻㗎啦。佢會自己慢慢燃燒翻嗰個效果嘅時候，咁佢自然會 join 翻我哋。咁有啲就再誇張啲啦，書入面冇寫嘅就係佢睇下咧，佢就自己喺度唔小心進入咗一個佢好 private 嘅時間啦。咁佢開始自己做一啲 private 會做嘅動作啦，佢平時會做嘅嘢啊，佢自己就喺角落頭處理咗佢自己啲嘢，搞到佢唔使我入嚟佢怕我做咩啊？係咪要套要上陣啊？我俾個套你啊。佢話唔係，我要紙巾啊，紙巾用做咩要紙巾？我出咗啦。
出咗，唔見你嘅，唔係我喺角落頭自己出咗，咁我過嚟叫你嚟做咩啊？忘記咗啊！佢忘記咗，因為佢哋覺得好興奮，好興奮，佢自己都要嚟啦。依家就一嚟就嚟晒咁，冇啦，收工啦。佢真係有一個唔係感謝祭嘅，另外一個真人真事就係、都係好多人嘅個畫面。叫佢哋 stand by 定啫，行過嚟乜都未做就可以收工啦。佢話即係早係啦，因為佢自己泄咗係啦，道氣蝕咗，OK。啦，佢已經。因為叫佢唞下先啫，即係叫佢 keep 住個情緒，一 keep 就出咗。跟住然後我話：咁你有冇得再出啲啊？咁佢冇啦，我出咗好多。咁你休息啦。即係佢換言之，嗰個人嚟到，佢乜都冇做到，佢就係嚟打咗個飛機就走咗啦。咁譬如你拍 drama 嘅時候咧，我見到你係用一鏡到尾啦，去形容嗰個嘅拍攝方法啦。係咁我諗最主要嘅原因都係因為 budget，所以就啲嘢要一鏡到尾啦。感謝祭係咪都係一鏡到尾嘅？定係都係有幾個機喺度 roll 嘅？唔係話 drama 一鏡到尾，應該係講緊呢個愛情動作戲就係所有都係一鏡到尾。drama 嗰 part 咧反而會係可以分鏡頭啦，因為你未牽涉到一樣好原始嘅慾望嘅環節。所有牽涉到愛情動作嘅事情咧，我哋都係一鏡到尾嘅。因為如果你 turn down 咗所有嘢嘅話咧，男優嗰度就 turn down 咗噶啦嘅情況下，你就可能拍唔到。咁所以由 kiss 嗰一刻開始，全部去到出嗰一個環節，都會係一鏡到尾去處理，除非有一啲唔可能預計嘅 trouble 嘅。咁呢個 trouble 咧就係、可以講就係、譬如都比較常見就係、男女優喺一啲動作戲嘅時候唔小心抽筋，咁冇啦，你都要 cut 啦，冇理由啊佢抽筋喎，咁我哋繼續啦，咁冇，完全冇噶啦，都因為有好多時就係你要拎起第二隻腳咁樣做一啲嘢，佢抽筋係真係抽得係你會見到嗰樣嘢係唔係做緊另外一樣，唔係一樣為咗愛情動作而震嘅，因為你會見到佢隻腳淨係得佢隻腳喺度震緊，佢真係機械係啦，嘅，佢係。咁你就冇啦，你真係要停啦，咁嗰個情況咁感謝祭咧就都係有幾部機來回穿梭，定係都係一鏡就成班人一齊運動咁樣去拍攝嘅咧？感謝祭咧，可能由5部機到7部機左右嘅。咁我哋5部機到7部機嘅情況下咧，因為我哋有好多唔同嘅女優，有可能有10幾個嘅女優，因為每年嘅感謝祭個人數都有少少唔同嘅，或者係唔同嘅片商個感謝祭個人數又有啲出入，大概都係10到15位左右嘅。咁當佢哋去到一個小朋友齊打交、齊打得交嗰場戲嘅時候，就其實每個女優10幾個嘅情況下，你得7部機都拍唔晒所有。但係你冇理由有10幾部機，因為你有10幾部機嘅話，反而會阻礙咗大家做動作戲嗰個環節。咁其實有7部，每7部就可能佢哋去每個唔同嘅 corner 去拍一啲佢哋覺得精彩嘅嘢。咁佢哋都會留意下其他人拍緊啲咩嘅，或者可能係去到就係2個女優 group 埋一齊，咁我哋咁樣拍都會有嘅咁嘅情況。咁譬如感謝祭嘅時候啦，你都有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噶嘛。我喺書入面睇到嘅描述啦，就係譬如可能避孕套或者係潤滑劑嘅更換嘅時候咧，你就要好似喺一個打緊仗嘅一個好混亂嘅狀態，就要不停係咁避開鏡頭啊，數嚟數去啊，嗯就幫佢哋去換呢啲嘢。即係嗰個感覺，你當時候係點樣嘅咧？當時就係、當時其實冇諗咁多嘅，反而會係誒，當時只會去不斷去，當然係好似戰場咁樣啦，但係都要去一眼關七，就係睇下邊個有需要，你就要將你手上面嘅安全套俾佢，或者將你嘅潤滑劑俾佢。咁同時間咧，你俾完佢之後，你又要捉住攝影師，因為攝影師佢係睇緊佢自己部機入邊嘅畫面，咁你要同佢講右邊嗰一對男女開始 ready 啦，你完咗呢一 part，記住直接去翻右邊拍啦，咁你要提一提佢。
同埋都要再留意翻嘅就係可能去到有啲素人，可能係佢哋完咗成件事，佢就攤屍咁攤咗喺度㗎。賢者時間人啊自己。係係嘅，完全係球場中間會有個足球員瞓咗喺度，跟住你咪行去。 hydration break 但係世界盃未踢完㗎喎，跟住當自己入咗波啊，完㗎啦完㗎啦，你完啫，都未90分鐘，未吹停嘅。咁你就要提佢啊，你走或者你休息你可以，但係你要離開，如果唔係咁樣會踩到你，你又要小心。同埋大亂鬥係一個比較危險嘅嘢嚟嘅，成日都會覺得係，因為大家喺一個好高昂嘅情緒底下咧，大家唔係好理，係會有啲手腳係會踢到隔離嗰個㗎啦，都。咁你就要配合翻就係嗱，呢度就係你嘅界限啦，你唔好過呢度啊！你一過咗就會整親隔離嗰個㗎啦。咁你就要避免佢哋受傷嘅情況，都要係副導演嘅責任咯。我見好多喺你書入面描述嘅專業嘅演出人員啦，即係佢係可以 multi-tasking 嘅，即係可能佢一路即係 interaction 緊，但係同一時間又俾緊指示你咩 OK 啊，跟住唔知俾啲嘢我啊，同我換啲咩套啊，潤滑劑咁樣，即係真係專業嘅係可以同一時間個腦係 handle 到咁多嘢嘅。係啊，尤其係男優比較高要求啲嘅，真係要去到男優咧，就其實係幫我哋去 control 成件事情嘅比較多。因為拍攝之前，我哋當然有一個好詳細嘅說明啦，會講到底嚟緊係發生緊啲咩事啦。要 kiss 啊，可能互相大家有一啲激情嘅動作之後，先去探入人哋嘅身體啊，咁嗰類嘅嘢。探入身體有好多唔同嘅動作喎，你記住要順序啊。咁大概呢 part 要幾多分鐘，嗰 part 要幾多分鐘啊？咁呢一樣嘢就全部都交俾男優去決定，所以男優就要去真係去到一眼關七啦。佢又要留意到底部機去緊邊，影緊啲咩。咁部機影唔到佢嘅時候，佢就要預備，可能導演就有個指示就係，好啦，可以去下一個 step 啦。咁下一個 step 嘅時候，咁佢就會收到導演嘅指示之後咧，就會望住副導演，咁樣俾下一個 step 嘅用具我啦。咁呢個就係所謂嘅安全套嗰個指示啦。就係啊，咁然後呢一個就係潤滑劑嘅指示。咁佢哋就會有一啲咁樣嘅唔同嘅嘢，咁你就要去睇佢嘅指示，去俾翻佢要嘅嘢佢啦。咁冇得出聲嘅，因為你一出聲咧就係、譬如其實因為我哋一鏡到底，佢可能係拍緊女優好舒服嘅樣，你一出咗聲，咁成條片又唔要得噶咯喎，咁難得佢拍緊，其實嗰樣嘢唔係 stop 緊嘅，可能佢係一路做緊佢嘅動作，even 男優都可能做緊佢嘅動作嘅情況下，咁你就唯有又係要用通過手勢去了解佢下一個 step 要啲咩。咁啊，譬如感謝祭嘅嗰個部分啊，即係中間有一啲唔使拍攝嘅位，如果我冇記錯咧，即係男嘅嗰啲就已經交晒貨啦，咁可能都要一個長啲嘅休息啦。咁但係我印象中你書入面嘅描述咧，係女嘅嗰方面咧，好似開 party 喎，夜晚大家一齊食煙啊，跟住又食下薯片啊，飲下酒咁樣，係一個好 chill 嘅嗰個狀態喎。即係其實呢一個算唔算係大家完成咗一個好高壓嘅任務要求，跟住之後就要揾一個放鬆嘅空間，然後男女真係大不同嘅咧？我覺得未必去到，因為男優就係咁樣，女優就係咁樣，反而係因為男優女優就係、男優有陣時真係要多啲時間去回復翻佢嘅體力，但係女仔可能佢哋係，當然佢哋都有用好多唔同嘅體力去做呢啲嘢，但係因為佢哋係專業嘅，休息嗰啲可能係素人啦，甚至係專業嘅男優，反而佢更加有規律嘅休息啦，佢係為咗製造更加多嘅精子，因為男優同女優最大嘅分別就係、男優係要交到貨，貨嘅意思係指喺個畫面上有嘅嘢。但係女優交嘅貨係唔係喺個畫面上有嘅嘢，咁佢身體上可能冇一啲真正要製造嘅嘢出嚟嘅話嘅情況下，個體力上可能有啲唔同啦。咁但係唔代表女優就係好一個優差，我覺得。咁當佢哋去到點解我反而會話佢哋係 party，但係因為
佢哋本身係識嘅。咁反而好識嘅時候，就好似我哋去中學嗰啲宿營，喂咁難得喎，今日我同運手喺度，咁冇理由唔啤啤佢嘅。咁呢個情況下，咁佢哋咪更加容易去做到一個 party 嘅氣氛咯。反而去到素人男優嘅話，其實佢哋唔識對方，又好難話，喂，今日你做得好好啊，咁我又做得好好啊，不如啤啤佢咯。好熟咩？你覺得大家唔係好熟嘅啫喎，點解好冷熟嘅？突然之間咁樣嘅情況又唔同嘅，我覺得。去到你真係咧自己即係叫做可以 fully handle 一個企劃嘅時候咧，你仲記唔記得嗰個感覺係啲乜嘢？係好興奮啊，好期待啊，即係有一種終於到我嘅感覺啊，定係怎麼樣嘅咧？好攰，我就係記得好攰。因為攰嘅意思就係因為其實導演同 AV 導演同電影導演或者可能電視劇嘅導演有啲唔同嘅地方，就係AV 導演我哋由 proposal 係我哋自己㗎啦，咁我哋要去 casting 啦，casting 完咗之後寫劇本又係我哋自己啦。咁我哋係由頭真係做到落尾，我哋唔係當然電影導演都係由頭可能睇到落尾，但係未必每一個導演都係自己落筆。咁我哋係自己要落筆嘅。咁我自己拍攝嘅話就係服裝都要自己去配合，要去揾啊，要去落 order 啊，跟住交俾副導演去拎嘅啫，就冇話一啲就係大概係咁啦，有個服裝部幫我哋去搞嘅，就冇呢一回事。除非你係一個好有 budget 嘅拍攝，咁你就可以請一個 stylist，咁樣然之後個 stylist 幫你處理晒所有嘢。咁嗰啲就係高 budget 啦，奈何我自己就冇 budget 嗰啲啦。咁我就要自己去訂啦，或者我自己要去選購一啲心水嘅嘢啦，然後叫副導演去幫我落嘅啫。咁我處理好晒之後，我又要去做一個道具嘅 list 啦。呢個道具 list 都係要自己做嘅。當然嘅情況下，你可能會話咁我可以叫副導演做，啱嘅。任何嘢都可以叫副導演做，就係個副導演個 mindset 同你本身個諗法係咪一樣先？你就要諗啦。如果唔一樣嘅話，去到現場，你以為係咖啡，跟住佢話唔係喎，茶都可以提神，所以我買咗茶。係喎，我喺劇本就係寫咗提神飲料啫喎，我冇寫到要咖啡定係要茶。咁你咪唔一致咯啲嘢喎。咁唉算啦，咁我就要自己寫，自己寫完之後自己買，咁就可以避免大家諗法唔同而做錯咗一啲唔同嘅嘢，個結果出嚟唔同咗。咁去到真係拍攝嘅時候，你就會去到，哇！我前一日已經瞓得個2粒鐘，咁啊嚟到之後就要處理翻。咁你嚟到之後就要講到底今日化咩妝啊？今日個髮型要點樣去 set 啊？咁呢啲化妝師都會問你嘅嘢，我哋處理完啦。咁因為我哋得一日時間嘅啫，我哋要去佈置嗰個 studio。佈置如果你要快，咁你係導演，你都要落手噶啦。咁你要將個 studio 一齊佈置，佈置完成之後，你先可以做一個拍攝。咁通常如果你係副導演嘅話咧，喺導演講緊個戲點樣發生嘅時候咧，你就有休息嘅時間。咁如果我係導演嘅話咧，就係咦唔係喎，我好似由琴晚開始繼續做，説明又做，去到拍攝又係繼續做到收工為止。咁你會覺得你會花更加嘅多心力去處理一件事，咁咧就係得個攰字。當然你會好興奮，咁我仲記得我導戲嘅時候，我真係拍攝嘅時候，我會好開心啊，因為嗰一樣係我自己想要嘅嘢。我仲記得我嗰陣時係擘大個口去導戲嘅，因為你覺得哇呢樣嘢喺我面前，仲唔係到我有機會舐下佢嗰種嘅感覺。咁我嗰陣時都會擘大個口去導戲啊，咁樣去舐啊，跟住去呈現翻嗰樣嘢。咁但係完晒成件事嘅時候，你就會覺得原本我哋做副導演就係36個鐘，但係做導演嘅情況下，你可能做咗46個鐘，咁你嘅精神會比較攰好多咯。咁7萬個嘅工作時數啦，有冇邊幾個嘅 moment 你係特別難忘咧？譬如我見書入面有提到就係維他命 B，我覺得呢個都幾搞笑嘅呢個故事。仲有冇其他一啲令你即係印象深刻嘅一啲
難忘嘅工作經驗咧？有好多好難忘嘅工作嘅，我可以講一個書入邊有嘅情節啦，就係劇透少少，就係嗰陣時我仲係做緊副導演嘅，咁導演就拍緊出道作，即係第一套女優第一套作品啦。咁我哋一定有個 interview 嘅環節啦，叫佢坐低喺個凳度啦。咁但係大家都知其實一個女仔佢本身做 AV 女優之前唔會係一個所謂嘅專業嘅藝人。即係好似我今日 interview 咁，我其實我都好緊張啦。咁大家叫我講嘢嘅時候，我都會唔識點樣講。咁女優都係嘅，第一套嘅情況下，咁佢會唔識講嘢嘅，即係 cut 咗機之前啦，或者係頭先模擬拍攝之前咧，佢係可以好流利咁答，但係佢去到最後尾咧，一鍋機佢就答唔到噶啦嘅情況下，我有一個導演咧就話啊，我準備咗一條手巾，你俾條手巾佢啦。咁原來叫佢捉住隻手巾咧，就令到佢 focus 喺捉手巾呢樣嘢，因為直接係同個女仔講，你捉手巾得噶啦，你就係你一路捉手巾，咁你當跟住其他人突然之間問你一條問題，咁你答翻就得噶啦。咁嘅情況下咧，咁佢真係做得好好成件事情。啊，原來做導演都要了解一啲人類心理學嘅事情噶喎。咁我咪覺得啊，導演真係唔係淨係講緊啊，你買本電影嘅書，啲電影拍得幾好，咁你就可以做一個好嘅導演。原來導演係包括一啲電影或者影像以外嘅知識，你先可以做一個所謂嘅完美嘅導演咁。其實你拍呢一啲 AV 嘅時候啦，咁我相信同你本身嘅學術訓練都係非常之唔同啦。可能你會有好多嘅電影語言啊，或者有好多鏡頭嘅運用啦。但係喺拍攝呢一類型嘅作品嘅時候，係大部分都係用唔翻嘅。唔會用得翻嘅，不過係咯，唔會有。不過你都會覺得就係你會知道嘅。咁譬如講對話嘅內容嘅時候，即係兩個人喺度傾偈嘅時候，你個機位要點樣擺啊？咁呢一類好普通嘅 drama，咁你都會用得翻嘅。但係當去到牽涉到愛情動作嘅戲嘅時候，其實所有嘢都係冇得再用翻嘅。咁譬如咪後都有講過啦，就係你喺一個大型嘅動作畫面入面，你可能都係要不停幫手去更換某啲嘅道具咁樣啦。即係你接觸呢一啲嘅道具或者體液嘅時候，你當下嘅感覺係覺得好難受啊，定係你已經慣晒㗎？即係無論係任何嘅狀況，有啲咩阿叔都未見過啊，我乜都見過晒，我已經係即係金枝於台嘅，已經係完全冇感覺嘅。你係點樣嘅咧？當時候？當時候係如果你講我第一次或者我好新嘅時候，我係真係會先拎一張靚嘅紙巾擺咗喺手先嘅，咁我先去伸手攞一啲我要嘅嘢嘅。咁去到後期嘅時候，你會覺得抽紙巾都麻煩，咁你就開始慢慢習慣咗呢一樣嘢。只要佢包得靚就 OK 啦，其實。不過去到中期你都唔係 OK 啊。即係都係直係接同體液有所接觸。係啦，都唉算啦，唉咁因為好好嘅，因為我哋呢啲真係拍 AV 嘅咧，因為全部人咧拍 AV 之前都會有個健康檢查嘅表係要做登記嘅，咁登記嘅時候係大家都係健康嘅，咁換言之佢嘅體液入邊係100%安全冇冇蛇，病毒嘅，係啦。冇咩 HPV 啊嗰啲係啦，嘢。感冒菌嗰啲就冇得睇啦，當然就係咪先？咁你就唯有相信嗰樣嘢，咁然之後去做嗰樣嘢，處理咗佢。勃起輔導員呢一個 position 係流嘅定係堅嘅？喺呢個行業入面。即係你講緊係大概有20幾年前有套港產片，咁入邊有個日本嚟嘅女演員就話：啊，我喺 AV 片場咧就係做勃起輔導員㗎啦。咁好多朋友都會問我呢一條問題嘅就係：你喺 AV 片場個勃起輔導員如果靚過嗰個 AV 女優，你都好鬧教嘅。咩叫勃起輔導員？咩嚟㗎？你有咁樣嘅 position 嘅咩？咁我又睇過套戲啊，我就知原來其實係首先日本嘅 AV 現場係冇勃起輔導員嘅，應該咁樣講。咁我有就住
呢一樣嘢，我以為係我入行比較依家啦，所以依家就越嚟越細規模啦，拍攝冇咁多錢賺嘅情況下，會唔會以前有咧？咁我問咗一啲喺90年代就已經有入行嘅人啦，以前你有冇聽過有一個 position 係幫人哋輔助勃起㗎？咁佢就哈哈大笑咁覆咗同我講就係、有個女優喺度，有個男優喺度，個男優要第二個女優輔導佢勃起，咁好唔尊重本身在場嗰個女優喎。咁點會有一個咁樣嘅 position 先？咁若果嗰個女優佢唔介意嘅話，即係本身拍動作戲嗰個女優佢唔介意有個人幫男優輔導都冇問題嘅。但係如果傳咗出去，成件事咪好唔專業咯？一個男優勃起要一個專屬佢用嘅勃起輔導員，即係個男優渣啦。二就係嗰個專業嘅女優唔能夠令到個男優勃起，就要揾第二個人嚟請槍喎。咁即係個女優又渣噶咯喎。咁即係呢一個 position 嘅存在係為咗嘲笑台前幕前嘅咁多位嘅情況下，咁係冇專業可言喎呢個 position。咁我當然後期有查翻啦，呢一個係一個唔係日本 AV 嘅 position，呢個係外國嘅。咁呢一個最多發生嘅就係喺一個唔係 AV 係 GAV 嘅作品當中。咁佢哋有可能係因為佢哋拍攝嘅上面有啲唔同嘅內容發生咗，所以先有嘅啫。但係我哋一鏡到底，我哋就唔會有其他人可以，哇！佢中途謝咗，咁我哋可以邀請第二個人入嚟嘅話，冇呢種事情發生過啦。同一個導演啦，除咗有勃起輔導員呢一個情節之外咧，佢亦都拍過另一套電影啦，咩就係一班大學生，啊？然後就即係邀請咗個女優嚟香港嗰度係去拍戲啦。即係你就咁聽呢個橋段咧，以你對呢個行業嘅認知，會唔會真係可以成事咧？即係有一個香港或者3、4個豬朋狗友就喺我哋邀請外國嘅專業 AV 過嚟香港嗰度去拍攝，做唔做到嘅咧？我覺得首先我好佩服嗰個導演，因為佢將眾籌 AV 呢個概念喺一個咁千禧年頭就已經可以引入到啦嘅情況下，我覺得呢條橋係好 work 嘅。但係因為其實但係佢哋出發點就係因為佢哋唔係要拍一套 AV，佢哋只係想同一個 AV 女優咧發就射槍啦，已經係啦，就有一個深度嘅交流咁嘅。咁我覺得係唔可能嘅。因為如果你係一間專門嘅 AV 經營公司嘅話咧，佢哋都係攞牌嘅。咁攞牌嘅情況下咧，其實佢哋有責任咧，去調查下啲工作有冇涉及非法嘅性質。即係譬如我今日約渾水出嚟拍攝，咁我想問渾水其實你係隸屬邊間片商嘅咧？我冇㗎，我自己㗎。咁即係話你唔係 AV 片商咯喎，咁唔得啦。因為 AV 片商呢一樣嘢其實本身係要攞牌嘅，係問警察。咁你公司嗰一區嘅警察咧，就會批一個牌俾你。咁即係你冇牌，咁我就唔可以俾你參。even 你俾好多錢我，嗰樣嘢若果係佢有 concern 到係有少少違法行為咧，其實佢就唔會俾個女優嚟㗎啦。除非你係呃得佢好完美啦。不過其實依家有 internet，你自己都冇得呃㗎啦。其實咁有 internet 都唔緊要，依家仲有埋 AI 添。咁其實佢問完 AI，佢都唔會批嗰個女優俾你。所以我覺得係冇得做嘅。但係調翻轉講，若果你想做嘅話，你可能會揾一啲片商，你咪當係你係最大嘅投資者，咁你咪投資一部 AV。咁呢一樣嘢咧，就喺10年前有另外一套港產片咧，又做咗咯喎。係咪 3D 嘅？我哋哦，嗰一套咁嗰個情況就可能會批准咯，因為你有一間真係攞正牌嘅 AV 片商幫你做咗個中間人，咁佢自然會俾你，因為佢唔會再理到底你係香港人定係你依份係非洲人又好啊，或者你係火星人都好啊，因為你已經揾咗一個合法嘅代理有牌嘅片商啦嘛。
我都想問下你啦，因為我哋都啱啱講咗就係香港第一套 3D 嘅即係成人動作片啦，係，你有睇過㗎嘛？我有睇晒，以你而有睇過。家經歷咗成個日本產業多年嘅經驗啦，你再去睇返呢一套經典嘅 3D 作品咧，有啲咩感想嘅咧？我覺得你咪當佢係電影咁睇，因為我最 concern 嘅就係、好多人會話個男優唔得，咁啊混水你想啦，反正你都係麻甩佬係咪先？你都有噶啦，佢都有嘅嘢，咁你想啦，好冇？我呢一樣係唔可能發生嘅，喺我哋真係 AV 片商入邊，因為我頭先講到每個人要有深度交流嘅時候，佢哋都有個性病嘅檢查啦。咁嗰個檢查係你會唔會隨身帶備？一個正常唔係男優嘅人，會唔會每個月走去驗身？驗完身之後，仲要帶住個結果周圍走咧？咁呢個係一個好 concern 嘅嘢。咁呢個情況下，咁你點可以叫你落去做替啫？係咪先？咁我覺得呢啲咪當係戲咁樣去睇咯。同埋佢哋有啲譬如可能佢會叫一個好出名嘅男優嚟訓練佢嘅金手指嗯，嘅一個技巧啦。咁其實就誇張㗎啦，你會覺得就係因為今時今日就好少會話用一啲即係你要用一啲金手指去令到女士開心唔緊要嘅，但係唔會係呢種訓練方式。我想透露一樣嘢俾你聽啦。咁我識得一個男優，佢好叻嘅，淨係用手呢一個嘢。咁係咪大家都識嗰個？唔係大家都識嗰個，另一個，係啦。咁我梗係想取經啦，你都知我都想溝好多唔同嘅女士噶嘛，有一刻都你可唔可以教下我啊？你個個都女優拍完都讚你嘅，因為喺化妝間都話好舒服，一致好評啊！可以斬咗隻手出嚟賣啦，直情上咁咁，然之後佢話其實唔係，佢係花咗好多時間去研究所有嘢，同埋佢係真係會係佢好得意，佢係花咗好多金錢去鑽研嘅。咁佢話佢會去一啲有女性工作者嘅地方啦，唔做深度交流。淨係做研究，唔係一直問佢個意見啊，係，係啦，即係同佢傾偈啊。咁個傾偈嘅環節都會有示範嘅，可以俾佢，即係一路喺度摸嚟摸去啊，咁係。教佢所有嘢。咁同一個女仔嚟嘅，咁佢咪教咯，教佢不斷教佢，不斷教佢，咁樣研發出嚟。所以你要揾一個信得過嘅女士，然之後佢係即場俾到啲 feedback 你嘅時候，咁你去練出嚟嘅一樣嘢。就唔係話你去揾一啲死物啊！今日我用兩隻手指去做 gym，咁做下就得㗎啦。咁冇呢啲嘅，你要有一個真實嘅人去俾一個真實嘅反應你。其實唔係亂抄嘅喎。啊，先生你揾嘢啊？你揾完啲散紙未啊？啲散紙出咗嚟未啊？咁唔係呢種咯，就係真係一種係要有一個真人俾翻個反應你，咁你先可以磨練到嘅一種技能。所以匠人精神嘅嗰個體現咧，即係就算喺你嘅呢一個特種行業入面都可以睇得出，就係大家都係精益求精嘅，正一個你係啊，即係真係專業嚟嘅，真係一門手藝嚟嘅，係要去練翻嚟嘅。係啊係，同埋佢哋好規律定義做唔同嘅嘢係，我都唔能夠做到。有陣時我會覺得，佢哋嚟到佢做 gym 唔緊要，有陣時我都覺得，但係我拍緊嘅咧，樓上做 gym 都聽到聲㗎。可唔可以唔好做得咁大聲咧？佢話我希望陣間出嗰陣時啲肌肉 firm 啲啊嘛，得㗎啦得㗎啦，都會有呢，即係好規律嘅。佢哋啲生活真係好規律嘅。咁我就望塵莫及啦。咁當然有啲好出類拔萃嘅男優就好得意嘅，係冇規律，但係都可以做咗咁多年，直情係我覺得真係天生可以做呢啲嘅，都有一啲咁樣嘅男優。你入行嘅時候，我相信都經歷緊一個社交媒體嘅變遷啦，即係以前可能係用 DVD 做發行噶嘛，
咁而家可能都係要透過網上去做一啲嘅發行啊、銷售啊、宣傳啊。你嘅感覺係點樣嘅咧？即係喺呢一個叫做新舊交替嘅嗰個科技突破嘅 transition period。誒，我嘅感覺就係唔好講就係科技令到 AV 呢一樣嘢更加冇咗佢自己個價值，我有陣時覺得，唔係因為大家去睇翻版，我覺得，誒，當然翻版係一個事情啦，我哋唔能夠無視呢一 part，但係我覺得就係好誇張地就係一隻碟我當3000 yen 啦，咁賣俾你喎，咁入邊可能有3個愛情動作戲，下邊都俾埋你睇，咁當然有打格仔啦，咁但係都俾埋你睇咯喎，大家都唔會買㗎，好得意嘅。咁大家會去一啲咩咧？就係一啲直播嘅聊天室，然之後咧佢哋就課金啦，打上係啦，打賞，可能佢哋會打賞就係我俾5000 yen 你露少少俾我睇啊，你着對絲襪俾我睇啊，哇！佢着對絲襪都5000 yen，我呢度俾晒所有嘢你睇，你都覺得3000 yen 唔值嘅情況下，咁我覺得 AV 對於佢哋嚟講嘅，因為佢哋要追求就係可以控制到嘅嘢要多，因為5000 yen 就係我直接落 order，你俾翻呢一個即時嘅 feedback 我，所以呢5000 yen 係值。even 佢唔係有什麼話真係要俾全裸你睇啊嘅所有嘢，但係我哋俾晒佢睇，但係佢就會覺得未必係中到佢所有嘅慾望，所以佢就覺得呢3000 yen 就唔會值啦。所以而家咧嗰個揾錢嘅模式咧，就唔再係真係靠嗰一隻嘅光碟或者 production，真係可能有啲似網紅嘅 business model，係要賣周邊、直播打賞、原味嘅絲襪底褲或者 checky，或者可能係我唔知係咪秋葉原嗰度可能會搞一啲線下嘅握手會啊，或者成人展嘅嗰啲握手會啊、見面會啊，係咪都係要靠翻呢一啲先至可以冚得翻，即係成個營運嘅成本咧？呢個握手會同啲線下嘅所有活動啦，大家會覺得係因為我哋要用嚟 cover 嗰樣嘅收入啦，其實係好少，嗰度佔好少好少。咁點解我哋都會堅持做一啲線下嘅活動咧？我哋就係要話俾人聽，我哋仲存在緊，反而我覺得最大嘅用途。同埋做線下嘅握手會嘅意思就係令到女優其實佢有一個更加好嘅感覺啫。因為女優如果佢長期就係喺網上嘅世界嘅話，佢係唔會知道到底佢做得好唔好，或者佢攞唔到一個真實嘅 feedback。因為你知上網其實有好多人都講好多唔好聽嘅嘢，嗯。完全係噶，侮辱到你人格都冇得剩噶。但係可能你跟住望一望，咦，原來佢冇買過喎，因為嗰個網係會寫住已購入，同埋佢係冇寫已購入嗰啲就係、哇！佢打咁多字侮辱完我之後，佢係冇寫到已購入呢3個字嘅話，其實佢淨係想侮辱你。但係有好多女優就係睇完之後佢就唔開心啦。但係嗰個人其實就係想揾人侮辱啫嘛，佢只不過係匿喺一間冷氣房嗰度，求其揾啲人去發泄。咁但係當佢走翻出嚟嘅時候，佢會 feel 到就係、原來有咁多人支持我，咁我係應該繼續做嘅，或者係我要去善待大家，我要去回應大家，因為太好有人支持我咁樣。咁我哋做線下活動係 for 呢一樣嘢啦，同埋我哋亦都有一個使命嘅片商就係、我哋要幫實體 DVD 店，因為當 even 我哋網上邊嘅平台係最好賣啦，個銷量係最好嘅時候，但係實體 DVD 店係越嚟越少噶啦，因為佢嘅銷量唔係好好。咁但係作為片商，我哋唔可以唔幫佢，所以我哋都會建議就係、每個禮拜6日，我哋都要去搞活動。搞活動唔係淨係幫我哋自己買碟，咁我哋都係幫緊女優啦，同埋幫緊實體 DVD 店。令到呢一個行業唔係淨係得一部分人攞住最大嚿錢，我哋係要呢一嚿錢去惠澤到更加多嘅人，就係咁解。我嗰年代咧，我記得有一個女團叫做惠比壽麝香葡萄，係仲喺度嘅，即係而家都仲喺度。仲喺度嘅。其實女團呢個 idea 喺 AV 女優嗰個世界係都仲係 work 嘅。
其實大家有個誤解就係以為惠比壽麝香葡萄全部都係 AV 女優，其實唔係嘅。惠比壽麝香葡萄呢一樣嘢咧，其實只係有一部分係女優，另一部分咧係唔同職業嘅女生自己嚟面試啊，所有嘅嘢嘅。咁佢哋只不過係組成一個，佢哋唱一啲歌係比較成人向咁解嘅啫。佢哋亦都冇話去做一啲，譬如可能係跳一啲好火辣辣嘅舞啊，冇呢啲嘅。只不過佢哋個 concept 就係、我記得嗰陣時佢哋話係因為想話俾人知就係 AV 女優都可以做到一啲大家做到嘅嘢俾人睇嘅啫，即係唔想 AV 女優就係 AV 女優，AV 女優都可以唔係負面形象咁樣推出嚟嘅。咁譬如我嗰個年代就係蒼老師啦，嗯，咁就是屬於世界的㗎啦。咁我覺得佢係一個好成功係軟實力文化嘅輸出啦。呢十幾年有冇類似好成功到好似蒼老師咁樣，係已經變成咗一個 legacy 啦？大家認定嘅一個符號象徵。我覺得可能就係波多野結衣咯。呢個時代就係、因為佢之後就係波多野結衣啦，好多人都做話佢係暗黑嘅一個台灣女星啦。咁嘅時候，咁佢係做到真係由 AV 走到去台灣，而嗰樣台灣嗰樣嘢唔係一樣淨係成人產業喎，佢係做咗一啲非成人產業嘅代言啦。譬如佢哋最嬲尾可以做到悠遊卡都可以係波多野結衣個樣啊，咁嘅情況下，我覺得已經去到好好，同埋波多野結衣有拍我哋港產片啦，係咪先？咁已經係，而嗰個港產片唔係因為係三級片喎。唔係講緊因為要有人除，所以叫阿波多野老師過嚟做喎，係佢喺入邊都係用一個演員嘅方式去呈現翻所有嘢嘅時候，咁我覺得已經係橫跨咗唔同嘅界別，去宣傳到一樣 AV 女優嘅嘢咯。喺唔同嘅行業入面啦，咁我都 interview 過唔少嘅，即係唔同背景嘅朋友啦，咁都可能會講起一啲 Gen Z 職場上面嘅嘢啦。咁其實喺你嗰個行業入面，有冇呢一類型嘅，即係 Gen Z 整頓職場，跟住可能同我哋呢啲叫做我哋未到好老屎忽啦，但係都叫做工作咗一段年資啦，即係可能都有價值觀上嘅衝突啦，多唔多呢啲嘢嘅？多嘅多，簡直係我都唔知邊個係導演啦，而家，因為我講一個例子就係好深刻啦，即係唔係話特登歧視 Gen Z 啦，就係、我哋拍攝需要用到好多毛巾嘅，你知我哋要沖涼啊，咁然之後用完啲毛巾咧，翻到公司咁梗係要洗啦。咁咁啱嗰陣時，嗰個副導演就會同我講就係、我係嚟做導演，唔係嚟幫你洗毛巾嘅。嗯，啱喎，你好似講得好有道理咁啫。咁然之後就話咁，但係做完之後你都要洗㗎，作為一個副導演，唔該你，即係完咗拍攝啫，唔係完晒所有工作嘅。咁希望咁同佢講，你真係要洗㗎。咁我又同佢用一個論點就係話，咁如果下次到你拍攝嘅時候，你去邊度揾啲乾淨嘅毛巾啊？我喺個架度攞咪得咯，毛巾架上面嗰啲係乾淨㗎嘛。哦，咁如果其他人發現個毛巾架冇毛巾嘅時候，咁佢點算啊？咁佢可以用我依家用完嗰啲毛巾拎去洗，咁佢咪有大把毛巾咯。哇，好叻啊！呢個答案，跟住我講完之後啦，我真係用一個好揶揄嘅方式講完之後，以為佢會做啦。咁過咗3日之後，我就接到投訴啦，就直接揾我嘅嗰個投訴就係，因為咧好得意個日本做嘢咧就係佢哋 mark 嘢咧，唔係 mark 副導演個名嘅，係 mark 導演個名，寫住乜乜組。咁我覺得啲毛巾咧就寫住華東組。咁咧投訴嗰個人咧就唔會理邊個係副導演啦，佢就係見到個袋寫住華東組咧，佢梗係揾華東啦，冇理由揾第二個嘅，就打嚟同我講：你啲毛巾未洗，依家冇毛巾用，臭晒啦，同你啲毛巾。咦，原來嗰個 Gen Z 真係冇做過㗎，咁我就要拎翻啲毛巾去洗。即係你作為導演，你要係親身幫佢去做嘅處理翻個成係啦，咁
估唔到係我以為講完，咁佢會 feel 到我講緊啲咩嘅時候，原來嗰樣嘢係唔會有人處理，咁結果都係我自己處理翻啦。咁佢係整頓咗我咯，因為結果我就每次拍攝完之後都當自己係導演之外，仲要當埋自己係副導演，因為冇㗎，因為個張師所有嘢都係寫我名咯，咁佢唔會寫佢自己個名。咁嘅情況下，咁你就要做翻一個負責嘅大人咁樣去處理翻一啲事情咁咯。咁去到最尾呢一位嘅同事，佢有冇即係學到原來嗰個職場係有啲咁樣嘅做法嘅，定係佢都係依然故我？又或者佢其實做咗唔係好長，已經離開咗呢個行業？唔係佢依家應該係導演嚟㗎啦，我相信。咁佢依家係導演，但係佢會同翻啲副導演講翻我同佢講嘅同一樣説話咯。要 OK 喎，啊，我料到喎呢個，啊其實反而佢先係最醒喎。係啊，我覺得真係佢係導演嗰陣時又唔做，佢係副導演又唔做，咁佢到底幾時做咧？咁咁佢咪最醒咯，就係佢從來都唔使做。我從來都唔使做，係㗎，佢係呃翻啲人咯，就話華東教好嗰陣時唔係咁嘅。我唔會拆穿佢西洋鏡嘅，又冇咁老屎忽咁，但係望住佢，哇！咁係咯，咁咪佢唔係整頓上邊嘅，佢淨係整頓埋下邊添。依家咁而家你離開咗呢一個行業啦，你當初離開嘅原因係因為已經開始對呢一行產生厭倦啦，又或者係咩原因令到你要退出呢一個行業咧？我唔係離開呢一個行業，應該咁講，我係離開咗一間由我副導演做導演嘅一間公司啦。咁我嚟緊都會諗住自由身去做一啲想做嘅嘢。當然呢個行業我有擺低我自己嘅 contact 啦，大家有合適嘅 AV 都會繼續揾翻我啦，或者有啲未必係導演嘅，我相信可能有一啲合適嘅唔同嘅 position，佢哋可能都會揾翻我。咁我自己都會接一啲非 AV 類型嘅 job 啦，我自己都會有喺日本拍一啲 MV 啦，咁去做處理。因為我始終覺得我大概30歲啦嗰陣時，咁30歲係時候要諗下到底人生到底要做啲咩啦。我要做翻一啲我本來想做嘅嘢，因為我入呢行我本身係為咗包米啦，而嗰包米係我未拎過，到今時今日我都未見過嗰包米啦。咁嘅情況下，我老婆就同我講，你應該做翻一啲你自己本身想做嘅嘢啦。咁我咁靚仔啦，我覺得我自己好靚仔啦，應該咁又唔使做演員係嘛？我覺得應該都唔好嘥咗個靚仔啦。咁我係想做一個電影明星啦。咁我係好啦，咁我係時候要跳出嚟，咁做下一啲自己真正想做嘅嘢咯。咁啊，亦都預祝你可以做到你自己想做嘅嘢啦。咁同埋最尾我的 AV 康莊大道嘅呢一本書，亦都係喺書展嗰度會有發售啦。亦都預祝你一紙風行啦。咁啊，希望可以等大家透過你嘅文字、你本書去了解多啲呢一個行業。今日多謝華東你嘅時間同我哋傾偈，多謝雲水，多謝，希望下次可以再同你傾更加多得意有趣嘅話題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拜。